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嘅主題係噔噔 Cath Kidston London， 同埋Vivienne Westwood，即係呢兩個牌子係主要今次我喺東京買嘅為數不多嘅衫嘅。咁我都覺得即係有時你啲衫當下買咧，你唔覺得賴嘢噶嘛？你會覺得翻嚟之後試嘅時候先知道，好似唔係好啱着啊，或者係着得唔好睇啊咁樣咯。但係今次係冇啲嘢嘅，冇伏嘅。咁一陣我會上身俾大家睇。咁而家咧，我着緊呢一件咧，其實就係Vivienne Westwood 嘅。我近一近頭先，呢件係啦。其實咧，佢就對我呢啲有肚腩仔嘅女，肥肥地嘅女仔咧，係特別友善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如果覺得有啲女仔咧，佢係偏瘦嘅，但係佢太瘦唔係真係特別有嗰種感覺，即係應該着鬆身少少，顯得佢冇咁瘦嗰種咧。呢件都其實幾適合。其實嗰個㗎妹佢着咧，就我見佢着得都唔錯，但係佢都係瘦瘦地嘅，所以呢啲係肥瘦啱着嘅呢啲。係啦，我着咗呢件即係誇讚嘅次數都頗多嘅。係啊，暫時嗰日第一次着去同啲姊妹聚會啦，佢哋就已經喺度問咩牌子啊咩啊咁樣，真係好精神啊咁樣，係有少少波西米亞風嘅，咁配翻我IG 嗰張相同埋個妝同埋嗰個頭髮啦，到時我會放喺嗰個圖嗰度，你可以睇下，即係偏relax 偏 freestyle 嗰種嘅。咁另外嗰啲咧，咁我哋會從 VW 開始試起先嘅。嗱，而家我就上身着咗呢件藍色嘅，即係薄薄地嘅夏裝，配上呢條裙。其實呢條裙咧，我有一條類似嘅，不過係波點嘅，咁就都係比較Vivienne Westwood 嗰啲經典嘅少少個小蓬蓬裙啦，有少少搖滾嘅元素啦，拼布啦，你可以睇到呢啲。佢係拼呢啲格仔布，再拼呢啲碎花，之後後面再拼一個黑色嘅碎花，所以我覺得咧都幾好睇。同埋呢一件藍色嘅衫咧，佢咧就低調啲，有一個細細嘅 Vivienne Westwood 嘅 logo 啦。咁你到時可以配翻件嗰啲短褲啊，卡其色嘅短褲啦，咁都比較好睇嘅。總言之，都呢兩件分開再搭啲其他嘢都比較百搭嘅。我哋睇緊下一件。嗱，我而家係第二件 VW 嘅，咁佢咧都有啲貼嘅其實，但係咧都 OK， 因為可以着 legging 啦，即係 Lululemon 嗰啲 legging 啦，襯呢啲咧就好 casual 嘅。咁佢都有個簡單嘅 VW 嘅標誌啦。但我中意佢呢個即係 khaki 帶啲少少淡黃色，即係啲 BB 嘅淡黃色，我好中意呢種。咁佢配呢條裙咧都冇乜違和感嘅，不過就唔係 the best 咯。the best 係應該係take off 佢啦，再配啲牛仔褲啊之類嗰啲都 OK 嘅，即係嗰啲比較鬆身啲嘅牛仔褲。暫時我就或者係嗰啲彎型嘅啲，今年都興嘅，但係暫時我未揾到，所以買褲對我嚟講係有少少 challenge。咁呢一個佢就係咁樣配一個 legging， 其實佢都幾好睇嘅。咁我哋再去下一件。嗱，而家跟住落嚟咧，就會講翻第二個牌子 Cath Kidston London 嘅。咁佢係嚟自 London 啲花牌子啦，即係嗱呢啲都係個典型嘅小碎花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我問過香港嘅 friend 啦，其實香港都有得買。咁香港咧好似 online 買仲會有折扣添，但係咧佢日本買其實都好抵，因為日本有退稅，同埋因為可以着啊。去試上身體嗰種感覺，佢其實咧呢一件咧，仲有另外一件嘅係藍色嘅花，但係白色偏多少少。但係你知啦，我啲肉身材梗係希望可以遮肚腩啊，咁樣咧舒服啲。呢件咧就我 birthday 嗰陣時，本身係去銀座嗰度咧
就去問嗰個車飛去機場嘅，咁就咁啱喺佢入邊嗰個商場度咧，一轉個 corner 就係佢成間專賣店，咁都好得意。佢有好多嘢，即係衫啦、絲巾啦、銀包啦嗰啲嘢，但係我就冇買到咁多，我就買咗啲衫嘅。呢條係我最中意嘅裙啦，同埋出鏡率極高，同埋 Tokyo Sky Tree 咁樣咧，唔知係咪講咗少少嘢講錯咗 anyways， 咁就嗰度咧就我就係着呢條裙噶啦，即係食飯去食嗰個餐廳嗰度就係呢條裙。咁佢配嗰啲嘢都好好配啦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個電話咁，我電話而家做緊錄影，咁我配嗰個手機鏈啦，佢都好容易襯嘅，即係咁樣單色佢都襯得到，係啦，極容易出片同埋出圖嘅一件唔會選擇錯誤嘅衫嘅。對於啲好瘦嘅妹妹咧，同埋有少少好似我啲肉肉嘅女仔咧，着都好友善嘅，係啦。咁佢個長度都 OK 嘅，即係對於我係差唔多160嘅身高嚟講 OK 嘅。咁我哋再去下一件。係，hello， 翻嚟Cafe Kidston 嘅第二件嘅呢件，咁樣咧，佢嘅上衫係咁嘅。呢件衫做得好好，其實講真句，之前買嘅時候就會覺得，佢後面有2粒扣噶嘛，即係唔知你睇唔睇到啦，即係2粒嗰啲扣咧會唔會？即係手指甲長長啦，或者扣唔到，但係佢扣得幾容易啦，我扣咗。咁樣咧，佢呢條長嘅蝴蝶結嘅根咧係咁樣再勾多上去嘅。但係咧，我要研究點樣打個靚啲蝴蝶結，因為佢哋嘅店鋪嗰度，因為呢件衫係我最尾嘅時候我已經埋單㗎啦，之後再補買，因為我覺得幾靚咯。即係佢實質上真係佢冇令我失望。佢蝴蝶結嗰度咧，佢2條帶啦，嗰度都有個繡花嘅，係啊，呢件衫精緻嘅地方，袋口都係繡花嘅，佢個紐都係咁，統一後面嘅紐都係好容易扣上啊！即係你唔會驚，有時我哋買啲衫咧，佢釘死個2粒紐喺個頸度咧，有時好難扣嘛，有啲質量做得唔好啲，呢件就真係放心大膽買。咁樣咧，佢咧我就會襯翻呢條裙。咁本身就唔係呢條裙係買咗嘅，就唔係為咗襯呢件衫。但係咧，佢就係出邊嗰個 model，即係嗰個公仔上面襯住咧，佢綁咗個好靚蝴蝶結，就係呢件一 set 一模一樣。咁樣我就係咯。咁佢件衫其實咧就係比較寬鬆嘅，其實襯其他啲牛仔褲啊嗰啲都得，但係呢條裙會靚啲。嗱，佢哋好鬆身嘅，係啦。咁呢件衫大概係萬零yen，即係大概100幾蚊咁樣。但係我覺得佢做工個精細度，你睇呢種就棘起嚟，但我肚腩因為偏大嘅，棘起嚟都係比較好睇嗰種。同嗰種面料都好舒服，係順面嘅。咁我洗過，我係用嗰個洗衣機嘅 hand wash，即係呢 set 衫咧。我本身諗住去乾洗，但係乾洗個價錢有啲貴啦，我又唔想再洗啦，而且又要整埋一堆去啦，咁就好麻煩。咁我自己用 hand wash 嗰個 button， 意想不到係真係唔錯，效果真係唔錯，可以考慮呢啲中低性價高嘅衫咧，可以用呢啲。如果真係啲好貴嘅真絲嗰啲，咁可能真係有可能真係要送去乾洗。咁我哋去最尾嗰件嘅。Hello， 嚟到最尾呢件 Cafe Kidston 嘅呢件咧就有少少學院風啦，你睇佢個 logo 係啦，佢啲紐都好靚嘅，你可以仔細睇係啦。最尾個粒係唔同嘅個粒，整體嚟講都好舒服啦。但係呢件就偏冬天少少，佢有件寶藍色嘅即係深寶藍色。咁我本身諗緊要唔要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嗰個色好似。我哋好多衫都有呢啲色，所以就我覺得紅色 sharp 啲，同埋啱晒過年啊，即係着少少套一個短褲仔啊，着住褸啊去拜年嗰啲，咁就都比較好睇。咁呢件咧，如果夏天就有啲勉強，因為呢個色偏冬天嘅色。佢而家我因為就住嚟着咧，就着住個 legging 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幾好睇，係啦，都係我買過比較滿意嘅 Cafe Kidston 啦。其實基本上今次冇乜踩雷啦。嗱，呢對耳環就係上次 Vivienne Westwood 嗰個假妹俾多咗一對啦，即係其實就係
係啦，我就買咗一對咁樣係咯，買多咗一對咁樣。但係其實都好睇嘅，因為佢係嗰啲你可以睇係嗰啲暗黑嘅嗰啲黑曜石之類嗰種顏色嘅。咁我個人都滿意嘅。咁其實就費事同你講，而家講到手有啲乾乾地。嗱，呢一支嘢咧，我未用過嘅，係我個老 best 去葡萄牙旅遊送俾我嘅手信之一嘅。咁我而家當場用下啦，咁就再繼續同大家傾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，就都差唔多嘅。咁就最主要係俾大家睇下Vivienne Westwood VW 同埋Kate Middleton 嘅啲衫咁樣啦，上身嘅效果啦。即係俾啲建議俾大家，如果大家要去掃貨，同埋大家都要避雷一個牌子叫 Jill，Jill，佢係有嗰啲化妝品出嘅。佢個化妝品咧，好似同呢個牌子啲嘢冇乜緣分。Jill 佢有衫出嘅，即係呢啲咁嘅裝，呢啲即係日本嗰種衫裙啊咁樣。我買咗佢一條裙，唔係一條運動裝嘅裙翻嚟，係嗰啲淡嘅粉紅色，但唔係好粉紅嘅，即係嗰啲暗粉紅色嘅。咁着唔夠2次就已經起毛，同埋都因為我而家 Cath Kidston 啦 VW 嗰啲嘢我已經洗咗一次噶啦，咁就用啱我嗰個辦法洗咗一次。感覺幾好喎，幾舒服喎。係啦，因為我到處開嗰個hand cream 嘅，係啊，有時手乾㗎嘛。但係因為 studio 嗰度真係有時做下嘢就會手乾。係啦，嗰個 JILL 咧，我奉勸唔好買佢個化妝品係得意嘅，但係唔係真係好 special 咯。同埋我嗰次喺成田機場咧，我因為無聊啊嘛，因為就等緊相機，咁樣我就去佢個度 counter 度，即係小 counter，唔係專門 counter。佢嗰個 sales 服務好差咯，我未見過啲服務咁差嘅。我試咗啲 colour 我唔啱啊嘛，即係嗰啲唇膏咁樣。你正常你應該遞俾我嗰個即係嗰個 makeup remover 嗰啲紙啊嘛，佢冇。咁我見到佢嗰度有咁我就拎咗，我以為佢拎咗一張出嚟，唔知俾邊個嘅，就放喺嗰度，我以為係污糟嘅，我就冇攞到，我就劈咗落去個垃圾桶度。之後佢喺垃圾桶，佢係攞個細細個紙就垃圾。嗱，我俾你嘅，我心唔諗，我覺得好無語咯。但係算啦，我就求其抹一抹，我之後再去洗手就算。但係我就唔係好想再幫襯呢個牌子，因為第一件衫已經有呢啲咁嘅 experience。佢件衫唔平喎，使咗成1萬幾蚊啊，即係差唔多100幾蚊加幣。之後翻到嚟咁個質地仲得衰過 Zara 啲衫質量起碼洗3、4次都冇事嘅，係啊。咁你諗真係咯。咁之後差唔多就係呢啲係今日咧再講翻嗰個今日啲裝啦，就係 Dior 嘅，就係呢兩個色mix 出嚟，即係649啦，呢個649 ，Oh my god，呢一個002啦 Cool Neutral 啦，咁樣都係 Dior 啲比較。其實我覺得 Dior 啲化妝品真係都幾好用，係啊。其實 Dior 個唇 lip 嗰方面我中意多啲，即係佢用唇妝，我都有好多 Dior 嘅唇嘅 lip gloss 啦，仲有支玫瑰紅001。咁呢個係佢個9色眼影盤啦，我仲有另外一個號係 warm tone 少少嘅，再miss 咗 NARS 呢一個，呢個都好多朋友成日問我呢一個色，呢個色就 popular。咁我都經常用，咁mix 咗呢啲 colour 嚟用咯。近排就都back to 翻個 normal 啦，即係讀翻書啊之類嗰啲嘢，繼續做嘢啦，繼續工作啦，咁都冇咩。不過好似仲未喺 shopping 嗰個氣氛度緩解，仲係好嘗試去 shopping，但係我理智係控制到嘅，但係基本上買唔到咩，因為日本太好 shop 啦，同埋唔係講平嘅問題，係啲款多好多，係比加拿大啲款多好多，同埋因為免咗稅咧，佢係抵好多。奢侈品又好，普通嘅品牌都好啦，咁樣係啊，咁所以
今日咧就單純想 share 下啲衫俾大家，即係咯，就覺得大家如果喺近期會去日本咁，就可以慳翻啲錢喺個荷包度。因為我今次我啲 friend 我哋聚會啦，佢哋聽到都話吓，咁我將錢要慳翻，即係唔好喺加拿大消費嘅，真係。咁我又唔係咁鼓吹嘅，加拿大有加拿大好嘢嘅地方，得閒都要適當買下嘢嘅。即係我覺得買嘢係一種relax 嚟嘅，其實係一種好開心、刺激多巴胺咁樣。咁當然有啲人話我唔中意買嘢咁啊，係啊，咁就可能唔係好啱 key 啊，唔啱嘴型啊。咁OK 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因為適當嘅 shopping 啊，咁又會刺激我繼續努力做嘢啦，咁係咪努力生活啦？咁就唔會頹啦，係啊。今日嘅 sharing 都差唔多，其實要介紹啲嘢都差唔多講晒咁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 topic 想傾嘢食啊，我都最近都有同啲 friend 去啲 explore 去啲小食道食啊，食下啲嘢啊咁樣。遲啲都有可能會帶大家一齊去食啦，即係即係帶住大家去食嘢咁樣啦，即係去睇下有啲咩好食嘅咁樣。咁都有積極做運動嘅，係啦。嚟緊6月份中下旬就會做翻 gym， 係啊，恢復翻做 gym 嘅 life 咯。做 gym 係開心嘅，係啊，個目的係為咗食得更加多，係啦。其實身體健康咗好多嘅。其實呢早幾排整親嘅手冇做到，就嗰啲好多嘢個糖分都有啲超高咁樣咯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咁啊係咁先，遲啲再講，拜拜。